各位會眾早晨，主內平安。今日係聖靈降臨後第18主日。首先讓我哋一齊係唱詩讚美主。我哋會唱普頌第398首《東方破曉》。請會眾站立。請坐，讓我哋一齊低頭祈禱。創造天地、掌管萬有嘅上帝，我哋嚟到你嘅殿敬拜你。你係至高、全能、永在，你係愛嘅源頭。聖子耶穌基督曾經親臨人世間。佢喺橄欖山上曾經預言話：民要攻打民，國要攻打國。事實果然如此。歷史以嚟，如此嘅爭戰從來冇絕跡，或者發動攻打民嘅民、攻打國嘅國，都有種種冠冕崇高嘅理由。或者係為咗某某主張、某某嘅主權、某某嘅主義，但係其實或者都係為咗要主宰他人，要主控一切，要以我為主，要以我為先，要別人臣服於我。主耶穌基督，求你親自臨在呢一啲發動戰禍、擴大仇恨、以惡報惡、挑起爭端嘅民同埋國，特別係嗰啲自稱為大為首嘅領袖，求你柔和謙卑佢哋剛硬嘅頸項，放下以我為主嘅狂傲，明白令人臣服嘅唔係地上嘅權勢力量，而係天上嘅主權。作為領袖嘅，要效法耶穌基督為門徒洗腳嘅榜樣，非以役人，乃役於人。誠心禱告，奉耶穌基督聖名而求，阿門。宣召，有可信的話說：我們若與基督同死，也必與他同活。提摩太後書2章11節。願主與你們同在，也與你們同在。各位會眾可以趁呢個機會向旁邊嘅弟兄姊妹朋友問安，說聲早晨，亦都趁呢個機會同線上各位參與我哋崇拜嘅朋友們係問安。希望你哋有機會能夠親臨呢個殿裏邊敬拜主。跟住係省察心靈嘅時間，請高牧師。早晨，各位弟兄姊妹平安。
讓我哋省察我哋嘅內心，去到上主嘅面前。請聽上主對我哋嘅召請：你哋親近上帝，上帝就必親近你哋。有罪嘅人啊，要潔淨你哋嘅手；心懷二意嘅人啊，要清潔你哋嘅心。請安靜片刻，喺上主面前省察我哋嘅罪。請同唱《求恕我們歌》，一同向主認罪。弟兄姊妹，讓我哋謹記聖經向我哋有咁樣嘅應許。我哋若認自己嘅罪，上帝係信實嘅，係公義嘅，必要赦免我哋嘅罪，洗淨我哋一切嘅不義。我哋要感謝主嘅赦罪。跟住請我哋預備我哋嘅心神嚟到領受聖道。首先，讓我哋一齊係唱詩譜頌第101首，你真偉大。請起立。奇妙真神，世界群生獻祈禱，我心驚嘆，權能聖道所成，正公孝悌，主敬義人受人獻，天上彰顯，慈愛信實大能，我靈騰飛，歌頌頌讚真神，奧妙威嚴，何等偉大，我靈騰飛，歌唱頌讚真神，奧妙上主，何等偉大，當我觀望，浩瀚長空目無窮，碧波滄海，船舶來往翻騰，日月星辰，像主榮光像穹蒼，渺小浮生，彷彿朝露微塵，我靈騰飛，歌唱頌讚真神，奧妙威嚴，何等偉大，
萬軍，怒氣使我驚震。你竟犧牲，無罪獨自在十架，反倒寬恕我這墮落罪人。我靈騰飛，歌唱中讚真神，奧妙威嚴，何等偉大！我靈騰飛，歌唱中讚真神，奧妙上者，何等偉大！風暴過去，光明燦爛星紅彩，我主再來，親手領我歸家。從今以後，更照我主的形象，舉世歡高，主恩遍澤天下。我靈騰飛，歌唱中讚真神，奧妙威嚴，何等偉大！我靈騰飛，歌唱中讚真神，奧妙上者，何等偉大！請坐，請弟兄姊妹讀經。今天的舊約經課選自耶利米書第29章1節和4至7節。先知耶利米從耶路撒冷寄信與被擄的祭司、先知和眾民，並生存的長老，就是尼布甲尼撒從耶路撒冷掳到巴比倫去的。信上說：萬軍之耶和華，以色列的上帝，對一切被擄去的，就是我使他們從耶路撒冷被擄到巴比倫的人，如此說：你們要蓋造房屋，住在其中，栽種田園，吃其中所產的，娶妻生兒女，為你們的兒子娶妻，使你們的女兒嫁人，生兒養女，在那裡生養眾多，不致減少。我所使你們被擄到的那城，你們要為那城求平安，為那城禱告耶和華，因為那城得平安，你們也隨着得平安。今日嘅詩篇經課選自詩篇66章1至12節，我哋以啟應嘅方式讀出。第一節，全地都向上帝歡呼。當對上帝說：你的作為何等可畏，因你的大能，仇敵要投降你。你們來看上帝所行的，他向世人所做之事是可畏的。他用權能治理萬民，直到永遠。他的眼睛監察列邦，叛逆的人不可自高。他使我們的性命存活，也不叫我們的腳搖動。你使我們進入網羅，把重擔放在我們的身上。你使人坐車砸我們的頭，我們經過水火，
你卻使我們到豐富之地。今日要宣講嘅書信經課係選自提摩太後書2章8至15節。你要紀念耶穌基督乃是大衛的後裔，他從死裏復活，正合乎我所傳的福音。我為這福音受苦難，甚至被捆綁，像犯人一樣。然而上帝的道卻不被捆綁，所以我為選民凡事忍耐，叫他們也可以得着那在基督耶穌裏的救恩和永遠的榮耀。有可信的話說：我們若與基督同死，也必與他同活；我們若能忍耐，也必和他一同作王。我們若不認他，他也必不認我們。我們縱然失信，他仍是可信的，因為他不能背負自己。你要使眾人回想這些事，在主面前囑咐他們，不可為言語爭辯，這是沒有益處的，只能敗壞聽見的人。你當竭力在上帝面前得蒙喜悅，作無愧的工人，按着正義分解真理的道。今日嘅福音書係選自路加福音第17章11至19節，請會眾站立。耶穌往耶路撒冷去，經過撒瑪利亞和加利利，進入一個村子，有10個長大麻風的迎面而來，遠遠地站着，高聲說：耶穌夫子，可憐我們吧！耶穌看見，就對他們說：你們去把身體給祭司察看。他們去的時候就潔淨了。內中有一個見自己已經好了，就回來大聲歸榮耀與上帝，又俯伏在耶穌腳前感謝他。這人是撒瑪利亞人。耶穌說：潔淨了的不是10個人嗎？那9個在哪裏呢？除了這外族人，再沒有別人回來歸榮耀與上帝嗎？就對那人說：起來，走吧，你的信救了你。這是上主的話。請坐。跟住係宣道嘅時間。今日我哋好高興請到本堂嘅榮譽助理校牧李君雄牧師為我哋證道，題目係為這城求平安。請李牧師。弟兄姊妹平安。我哋一齊禱告，預備我哋心靈聆聽上主嘅道。主啊，求你幫助我哋，叫我哋認識你更加多，使我哋透過聖經嘅説話呢，知道你嘅心意。又求你使我所講嘅、心裏所思想嘅，都成為你嘅道，去幫助弟兄姊妹。我哋咁樣禱告交託，係奉主耶穌名字祈求。嚟緊嘅講道呢，我都會選擇舊約經課嚟到講道嘅。咁呢，所以今日呢，我哋就一齊去睇下耶利米書29章嘅經文呢，對我哋有啲咩嘅啟發？耶利米書第29章記載嘅呢，如果你成篇即係成章去睇嘅話呢，其實係先知耶利米呢寫俾被擄嘅巴比倫裏邊嘅猶太人嘅幾封信嚟嘅。今日我哋經課引用嘅4至7節呢，其實係寫俾被擄喺巴比倫嘅猶太人，特別係一班嘅領袖嘅一封信嚟嘅。佢只係信嘅一部分嚟嘅啫。咁呢陣間我講到嘅時候，可能都會講到29章嘅其他經文嘅。
其實呢，第一節嗰度所謂嘅先知耶利米從耶路撒冷寄信去被擄嘅祭司、先知同眾民同埋生存嘅長老，就係尼布甲尼撒從耶路撒冷擄到巴比倫去嘅。咁喺29章裏邊呢，或者即係記載呢段經文嘅作者呢，係再進一步咧解釋究竟其實係咩時候嚟嘅。因為咧喺耶利米書咧，其實總共咧記載咗3次嘅被擄嘅。呢度講到咧喺第2節嗰度咧，特別係啲經文可以打出嚟啦嚇，大家可以睇下熒光幕。論到呢度，論到這在耶哥尼亞王和太后、太監並猶大、耶路撒冷嘅首領以及工匠、鐵匠都離了耶路撒冷以後，係耶哥尼亞王同太后、太監被擄嘅時候。耶哥尼亞王係邊個呢？其實咧，如果你睇列王記咧，可能你就會聽到一個名叫做約亞根，佢阿爸咧叫約亞敬，咁所以咧就好容易撈亂嘅嚇。咁約亞根呢，就係呢一度所講嘅耶哥尼亞王啦。咁咧，如果你睇翻耶利米書嚟講咧，呢度可以算為耶利米書所記載嘅第一次嘅被擄。換句説話講咧，呢次被擄之後咧，猶大仍然存在，大衛王朝咧都仲未沒落嘅。當巴比倫咧將耶哥尼亞或者我哋熟悉嘅約亞根咧，擄到去巴比倫之後咧，巴比倫咧就立咗約亞根嘅叔父，成為咗猶大國嘅王，繼承咗大衛嘅王朝。換句話講咧，第一次被擄之後咧，猶大國仍然喺度啦，大衛王朝並未傾覆。咁呢個王咧，即係約亞根嘅叔父咧，就係成為咗後嚟我哋熟悉嘅西底家王啦。西底家王咧登基9年之後咧，可能西底家以為自己有足夠嘅力量咧，就不甘再做巴比倫嘅傀儡皇帝，於是乎咧就起兵背叛巴比倫王。巴比倫王咧尼布甲尼撒就領軍攻打耶路撒冷。喺耶利米書嘅第52章咧就講得好詳細嘅。佢尼布甲尼撒咧足足圍困咗耶路撒冷2年，於是乎咧全城饑荒，最後咧佢哋就開城門咧迎接尼布甲尼撒。而呢個西底家咧就逃亡，但係點知最後尾咧都俾尼布甲尼撒捉翻。咁咧最後嘅結局咧係非常之悲慘嘅。到西底家嘅第11年呢，尼布甲尼撒就攻陷咗耶路撒冷，將整個猶大國或者所謂以色列整個嘅民族嘅國家咧就消滅咗。而呢個咧就係所謂以色列人所經歷嘅第2次嘅被擄。嗰陣時咧，猶大國可以算係徹底被消滅。大衛王朝咧就只係剩翻被擄到去巴比倫王嘅約亞根呢一點嘅血脈。嗱，所以咧，如果我哋睇過成個經文嘅前文後理嘅話咧，譬如喺29章嘅前面就28章裏邊咧，其實咧就有啲嘅先知咧就話咧，就傳講神嘅説話咧，認為咧，當約亞根王被擄之後咧，上主好快咧就會將被擄嘅以色列民釋放，然後咧佢哋可以回歸祖國嘅。咁喺耶利米書第28章1至4節嗰度咧，佢係咁樣記載嘅。當年就係猶大王西底家登基嘅第4年，基遍人押索嘅兒子先知哈拿尼亞就喺耶和華殿裏邊咧，對着眾祭司同埋眾民咧對我講，嗰個我就係耶利米嚟噶。萬軍之耶和華以色列嘅神如此說：我已經截斷巴比倫王嘅軛，2年之內，我要將巴比倫王尼布甲尼撒從呢個地掠到巴比倫嘅器皿，就是耶和華殿中一切器皿都帶回此地。我又要將猶大王約亞敬的兒子耶哥尼亞和被擄到巴比倫去嘅一切猶大人帶回此地，因為我要截斷巴比倫王的軛，這是耶和華說的。
所以呢，當約阿斤同埋以色列人被擄到去巴比倫嘅時候呢，有一班嘅先知呢，就認為呢，呢個其實好短暫嘅啫。2年之後呢，被擄嘅人就會翻去耶路撒冷，被擄咗嘅聖殿嘅器皿亦都會翻去神嘅聖殿嗰度嘅。所以大家唔使驚，因為上帝呢要截斷巴比倫嘅軛啦。實情呢，大家都知道啦。從我哋睇翻轉頭歷史嘅結果就係呢，起碼有70-80年呢，即係以色列人呢係要被擄流亡流散喺異族嘅地方㗎。係喺咁樣嘅處境底下，喺第一次被擄，而同時間有好多人認為第一次被擄好快會完結嘅咁嘅背景之下呢，耶利米就勸喻被擄嘅以色列人呢，生兒養女，建造房屋，建造田園。其實當時可能被擄嘅嗰班以色列人呢，因為聽到嗰啲先知話2年之後就復辟㗎啦，或者可以翻去㗎啦，所以咧佢哋可能咧就無時無刻咧諗住將約阿斤王復辟，趕走呢個西底家王，呢個巴比倫所立嘅傀儡皇帝。我哋復辟即係大衛王朝應該係約阿斤嚟到承繼嘅啊。咁呢一班嘅猶太人呢，一路就冇不安，即係都一路諗住點樣去，即係如果我哋用清朝嘅講法咧，反清復明咁樣嘅嚇，即係大家見面就有啲暗語啊，跟住反清復明咁樣啦嚇，即係刻喺個腳板之類啦，我唔知啦嚇。所以咧嗰陣時嗰啲人呢，冇諗住安居樂業嘅，成日都諗住謀反啊，製造啲動亂啊。搞到希望裏應外合，令到巴比倫呢個敵國呢徒添麻煩嘅。我哋2年就翻去㗎啦，怕佢咩啫？係咪啊？當時啲人係咁樣諗嘅，普遍都覺得呢，既然有啲先知話傳上帝嘅説話，2年之後就完㗎啦，我哋就更加趁呢個機會呢，去令到巴比倫嘅國土或者城市呢，疲於奔命，我哋製造多啲混亂，製造啲動亂，甚至乎呢，我哋繼續去以約阿斤王為我哋嘅首領，靜候一個機會呢，去推翻喺耶路撒冷嘅嗰個西底家傀儡皇帝。係咁樣嘅背景之下呢，耶利米呢，就叫佢哋要蓋房、種田、生兒育女，並要為被擄的那城求平安。同埋呢，如果你繼續睇29章嘅話呢，第8至9節，佢係耶利米係進一步警告大家唔好聽信嗰啲假先知所遺傳嘅上帝嘅説話。萬軍之耶和華以色列神如此説：不要被你們中間的先知和占卜的誘惑，也不要聽信自己所做的夢，因為他們託我的名對你們說假預言，我並沒有差遣他們。這是耶和華說的。嗰啲話好快就會翻去冇事嘅嗰啲嘅先知係假先知嚟，我冇咁樣講過。可見呢，其實耶利米佢呢封信呢，寄去嗰班被擄嘅以色列人中間呢，其實一啲都唔受歡迎嘅。一般我哋睇耶利米書都知道，耶利米嘅信息喺佢當代同佢同代嘅人呢，係完全不受歡迎嘅。西底家王雖然好敬重呢個耶利米，但係當佢同西底家王講到你要臣服喺巴比倫王嘅底下，咁你就可以存活啦。佢就將嗰封信咧剪爛咗，燒咗佢，然後拉佢落監，拉耶利米落監。喺呢度呢，大家聽好開心啦，係咪？為這城求平安，我哋一路都會覺得呢，係啊，應該我哋為呢個城市求平安啦。但係耶利米講呢番嘅説話嘅時候呢，當時嘅人呢係唔受歡迎嘅。求咩平安呢？我哋應該諗下點樣去復辟，點樣去推翻呢個巴比倫嘅帝國，恢復翻我哋以色列人嘅身份。
耶利米叫人喺被擄之地蓋房種田，生兒育女，呢啲簡直係通番賣國嘅説話嚟嘅。所以咧，耶利米嘅言論咧，一路其實都唔受歡迎嘅。嗱，今日我哋讀到嘅經文咧，今日好明顯咧，就後人咧就記載咗耶利米呢幾封信，即係寄俾被擄之人嘅幾封信。你可以想象咧，喺當時耶利米寄出嘅時候咧，係冇人會接受，冇人會聽嘅。當然會有啲敬重耶利米嘅人會可能暗暗收埋佢封信啦，或者流傳喺佢哋中間啦。但係過咗1、2代之後，甚至乎你可以想象，可能過咗20、30年之後，嗰啲假先知所謂嘅2年就翻去所講嘅夢話咧，就完全粉碎晒啦。大家都開始睇見耶利米所講嘅，先至係切合現實嘅情況。耶利米先至係真嘅先知。於是乎嗰陣時嘅人先至開始敬重呢個已故嘅先知耶利米，然後佢哋先至抄翻耶利米嗰啲嘅言辭啊、書信啊，嘗試去記載翻佢，然後流傳俾下一代。所以而家我哋講緊係幾代人對於耶利米嘅認識同埋理解嘅。所以咧，今日呢一句説話咧，你哋要為那城求平安，為那城禱告耶和華，因為那城得平安，你們也隨着得平安。並唔係一句喺太平盛世，基督徒為咗自身嘅平安而為自己咧身處嘅城市添福祈禱嘅指引嚟嘅。即係我哋可能未必好似佛教咁樣喺浴佛節嗰度咧，就為香港咧祈福。我哋當然都為香港祈福啦，係咪？但係喺呢度特別呢一句説話喺耶利米29章所記載嘅咧，其實係一個好沉重嘅呼籲嚟嘅，係耶利米苦口婆心嘅勸告嚟嘅。如果我哋純粹睇佢為我哋為我哋嘅城市祈福，因為呢個城市平安，我哋就平安咯。你咁樣睇得就好膚淺㗎啦。你就將耶利米一句苦口婆心勸勉當時嘅猶太人、被擄嘅猶太人嘅一句説話咧，變成一啲純粹為咗自己心安理得嘅宗教術語嚟嘅。耶利米書信裏邊所講嘅呢句説話咧，係喺兵凶勢危、時勢險惡、敵人仍然得逞嘅時候咧，叫大家謀求安心立命嘅一個忠告嚟嘅。要係喺咁樣嘅背景底下理解呢句説話咧，我哋先唔會將呢句説話咧變得好膚淺。與其同唔可以抗衡嘅帝國力量周旋，不如就喺呢個咁惡劣嘅處境裏邊咧休養生息。嗱，其實呢句説話背後咧係一個好大嘅信心嘅宣告嚟嘅。呢個説話背後其實係對上主説話嘅信靠。喺耶利米書29章第10節跟住講落去咧，耶和華如此説：為巴比倫所定嘅70年滿了以後，我要眷顧你哋，向你哋成就我嘅恩言，使你哋迎回此地。你哋被擄嘅以色列人呢，你哋係會翻去你哋嘅故土，翻去耶路撒冷，翻去你哋嘅國家。但係70年之後，唔係2年，係一個好長嘅時間。70年係幾耐啊？70年係幾耐啊？我今年50幾歲啦嚇，都未到70年啦，係咪？即係我仔嘅仔可能先至會睇見呢個70年嘅光陰啊，係咪啊？即係講到，所以我講緊呢度係幾代人嘅一個忠告嚟嘅，正唔係俾當時嘅人添。我哋諗下，當時嘅人完全唔會理會耶利米所講嘅説話。可能耶利米即係當時人嘅仔，甚至乎孫咧，佢哋先明白耶利米所講嘅巴比倫有70年，我哋被擄可以回歸呢句説話。耶利米喺佢嘅書信裏邊咧係咁樣講嘅，第11節，29章第11節，耶和華說：我知道我向你哋所懷的意念係賜平安嘅意念，唔係降災禍嘅意念，
要叫你哋末後有指望。你哋要呼求我、禱告我，就應允你哋。你哋尋求我，若專心尋求我，就必尋見。即係耶穌所講嘅，即係尋找就必尋見，其實出處喺呢度嚟嘅嚇。耶和華話：我必被你哋尋見，我也必使你哋被擄嘅人歸回，將你哋從各國中和我所趕你哋到各處招聚翻嚟，又將你哋帶回我使你哋被擄掠離開嘅地方。這是耶和華說的。耶利米書29章10至14節，就係喺你被擄嘅，仍然被擄嘅嗰一刻，你相唔相信上帝所講嘅，終有一日喺末後你係會有指望嘅？上帝應許個70年，咁你就慢慢去等候啦。你相唔相信上帝嘅說話？相唔相信上帝有佢自己嘅時間表？相唔相信上帝嘅應許必然會實現？相唔相信上帝喺呢一切嘅艱難、困苦、被擄嘅處境、流散嘅處境底下呢，係佢有美好嘅心意嘅呢？耶和華話呢，我要你哋知道我所懷嘅意念係賜平安嘅意念。喺咩情況之下講啊？喺你最困難、喺敵國、喺最艱苦、喺周圍都係仇視你嘅處境底下呢，你話你要知道上帝係向你賜平安嘅，佢嘅意念，你相唔相信呢？定話你只係憑住自己一腔嘅熱血搞革命，以為靠自己嘅手段呢就可以成就神嘅旨意呢？耶利米信裏邊並唔係只係叫嗰啲被擄嘅以色列人呢，為到敵邦喺敵邦裏邊呢保持敬虔宗教嘅敬虔啊！你要繼續相信上帝啊，唔好離開神。咁你繼續祈禱返教會咁樣啦嚇得閒呢就為被擄嘅城市求個福，咁你就可以保平安噶啦。你咪唔係純粹就係叫當時被擄嘅以色列人呢，即係保持宗教嘅虔誠就算嘅，而係佢真係叫佢哋落手落腳，你哋要建造房屋住喺裏邊，栽種田園，食其中生產嘅。唔單止你哋自己娶妻生兒，更加要使你哋嘅兒子娶妻，使你哋嘅女兒嫁人，生兒育女，喺嗰度生養眾多，不致減少。唔係純粹宗教嘅敬虔，而係真係要落手落腳建設嗰個社區、嗰個社會。但係大家唔好忘記，嗰個係一個敵方、敵對國家嘅社會嚟嘅。即係你可以，即係唔係幾好嘅類比啦。但係你可以咁諗下。喺烏克蘭被擄到去蘇聯，唔係蘇聯嗰度俄羅斯嘅，而家係去到莫斯科咁樣，佢就話你喺莫斯科嗰度就建屋種田生兒養女。你諗下對而家嗰啲烏克蘭嘅戰士，佢哋會點樣諗啊？係咪？但係一兩代之後，佢哋又會點樣諗呢？其實叫大家生兒養女呢，唔單止係叫佢哋人口唔好減少，能夠延續民族嘅文化同埋傳承，要保持自己人口不致減少，其實係要講俾我哋聽一樣嘢呢，係要對將來有盼望。整個世界、整個全球啦，係咪啊？唔單止香港啦、日本啊，或者好多歐洲嘅國家啦。大家知道出生率咧都不斷下降噶嘛，係咪？甚至乎呈現一個即係負數嘅，即係未唔超過1點幾嘅，所以咧人口係不斷老啦，同埋出生人口係一路少啦嚇。點解會咁嘅咧嚇？你問下香港嘅即係新婚嘅夫婦嘛，你會唔會生小朋友啊？話點生啫？而家咁樣時勢係咪啊？我自己都入不敷支，好艱難，係咪啊？供層樓都唔知幾時供完，生個細路出嚟，唔通叫佢同我一齊捱咩？係咪啊？而家嘅教育，而家嘅社會狀況，係對將來冇盼望或者覺得冇信心，所以咧就唔再生兒育女啦。會唔會係咁樣樣咧？
所以耶利米喺呢度呢，叫佢哋，你哋要生兒育女，甚至乎叫你哋嘅兒女生兒育女，要一路咁樣延續落去。因為你要相信上帝嘅盼望喺前邊，將來上主必然會幫助你哋。喺呢一刻，你可能見唔到有任何嘅轉機，但係你對前邊仲有冇信心呢？呢個其實係對上主嘅信心，對上主說話嘅信心，對上主嗰個賜平安，一個平安意念嘅一個相信嚟嘅。其實另一方面呢，就係你相唔相信，或者當時被擄嘅以色列人呢，佢哋相唔相信離開咗佢哋嘅故土，離開咗佢哋嘅應許之地，上帝仍然可以賜下生機。喺一個敵對嘅國家裏邊，佢哋仍然有生機。喺一個好差好壞嘅處境底下呢，佢哋仍然都有盼望，有可能去發展嘅機會嘅。呢個其實係對，唔係對將來，唔係對嗰個城市一個投資，而係對佢哋所相信嘅上帝一種嘅信任，一種嘅信靠嚟嘅。大家可能去諗下呢，其實生養眾多呢，即係耶利米書所用嗰個字眼呢，生養眾多喺邊度出現嘅呢？其實係創世記第一章，係咪？創造嘅主祝福人類，等佢哋生養眾多，遍滿全地。呢個係創造嘅神一個嘅祝福嚟嘅。上帝賜下生機，使人呢可以喺呢個非常之兇險嘅世界裏邊呢嚟到去存活。所以創世記第一章呢，如果你睇翻轉頭嘅話呢，其實唔係講我哋大自然好美麗啊！我喺好耐之前講詩篇第8篇都曾經同大家講過，唔知大家有冇印象？即係大家可能覺得呢個大自然好美麗啊，大家就即係假期就出去行山啊，享受大自然啊。唔係㗎，喺古代嘅人覺得咧，大自然係好兇險㗎，係好危險㗎嚇。所以喺咁危險嘅世界裏邊，淵面黑暗，係咪啊？地勢空虛運動，上帝咧就使呢個地咧透過創造咧，使到呢個地咧能夠人係可以適合生存生活，然後就再祝福人類，你哋就喺度生養眾多，遍滿呢個地下啦，呢個大地啦嚇。呢種創造嘅神學咧，其實你可以話咧，正正就係呢段係脫稿嘅，因為我冇寫低落嚟嘅，即係辛苦傳譯嘅弟兄姊妹啦嚇。即係其實咧，你可以話咧，被擄嘅時候咧，係以色列人信仰嘅一個轉機嚟嘅。佢哋從一個好狹隘嘅民族主義嘅信仰咧，轉化成一個普世嘅創造為主嘅，以上帝創造呢個大地嘅一種嘅信念咧，嚟到去建立佢哋嘅神學嘅。所以好多學者咧，即係佢認為創世記第一章咧喺波斯時期詩寫嘅嚇，即係唔好問我點解啦嚇，遲啲有機會你同我大家傾下偈啦。嗰個創造嘅神學，上帝咧喺一個兇險嘅世界裏邊咧，仍然去祝福，仍然去賜下佢嗰個生機咧，係喺佢哋最艱難喺被擄嘅時候咧發展出嚟嘅一種嘅諗法嚟嘅。正正就係因為咁咧，使那城得平安，你哋隨着亦都得平安。其實可唔可以反轉過嚟去理解，就係你哋嘅平安，正正就係祝福嗰個城嘅平安呢？喺被擄嘅逆境裏邊，你哋要努力生活，展現上主創造所賜下嘅生機同埋平安。咁樣你哋就可以喺呢個被擄嘅城市裏邊，透過信靠上主，透過你嘅生機，透過上主所賜俾你嘅平安，你就祝福咗呢個被擄嘅城市，祝福咗身邊嘅人，使到更加多人去領受上主創造呢個世界嘅平安呢？睇下，所以你見唔見到係從一個好狹隘嘅民族主義嘅一種信仰咧，變成一種好普世嘅上主賜福俾甚至乎加害佢哋嘅人。上主咧，即係耶穌都講啦，神降雨俾義人，亦都俾不義嘅人。呢個其實就係耶利米要求被擄嘅以色列人生養眾多，去體現創造主嘅祝福背後一個好深刻嘅意思嚟嘅。
我唔知大家而家係咩處境，即係講到呢度呢，大家係咪開始對號入座呢？其實到呢一刻呢，就其實都難講嘅。究竟你覺得呢個社會對我哋嚟講係惡性定係良性嘅呢？究竟係充滿敵視敵意嘅一個世界啦，定話其實我哋都覺得喺呢個社會生活都 OK 啦，係咪啊？我唔知大家嘅處境係點樣樣，可能你正正就係處喺一個充滿敵視你嘅處境裏邊咧去工作，即係公司裏邊個個都憎你嘅，老細諗住炒你嘅，你啲同事個個都想放箭射你嘅，係一個好敵視你嘅敵對嘅環境。即係被擄對你嚟講係咩一回事呢？被擄唔係話我頂唔順我移民咁樣咁簡單嘅，被擄係你離開咗你嘅 homeland， 冇咗個歸屬感，然後呢，你喺一個陌生嘅甚至乎可能敵對嘅處境裏邊去生存生活啊！所以其實呢，我哋同以色列人嘅被擄呢，其實差好遠嘅。我哋今日嗰個處境，但係我唔知大家會唔會都喺個人嘅生活裏邊呢，覺得好大壓力啊，生活好似失去咗自由啊，好似被擄啊，好似奴隸啊，或者你感覺到呢個世界、呢個社會、呢個文化呢，係好歪曲悖謬嘅嚇。當你見到啲年青人嚇，我哋 AAA 嗰啲同學咁樣樣，你見到佢就真係一蟹不如一蟹啊咁樣，即係我哋啲老人家可能就會咁樣諗嘢噶嘛，係咪？我哋嗰陣時係幾優秀，我哋嗰陣時係幾精英，而家係咪啊？會唔會咁樣樣呢？我唔知，即係我唔想為大家去諗，但係我想提醒大家嘅就係，為這城求平安唔係一個咁簡單嘅術語嚟嘅，背後其實係講緊好唔掂嘅，好困難嘅。但係雖然喺艱苦嘅裏邊呢，你仍都因為信靠上主呢嚟去努力去建設，努力嘅去創造生機。當然你未必會生兒育女啦嚇，即係我而家唔係勸你生多啲啦嚇，其實生多啲都好嘅嚇。不過我唔係咁樣勸，但係我從另一個角度嚟講，你嘅生命力、你嘅生機、你嘅傳承，你有嘅嘢可唔可以傳遞俾你下一代呢？有冇下一代俾你傳遞呢嚇？咁你可能就同嗰啲 AA 嘅同學傾下偈啦。即係呢度周圍都係大學生咁，捉住佢同佢傾下偈啦，係咪？不過佢咁唔肯聽你講係另一回事啦嚇。你會唔會喺困難嘅處境裏邊對將來仍然有盼望呢？你會唔會相信你生命所領受嘅祝福係真係祝福緊身邊嘅人嘅呢？你相唔相信上帝可以透過你帶嚟你身邊、你身處城市嘅平安呢？無論身邊嘅人係對你惡意，定話你覺得喺一個相對平靜嘅環境裏邊呢？所以背後其實係講緊我哋對神嘅應許、對神嘅平安嘅意念有幾咁信任。縱然我哋喺逆境困難裏邊，我哋會唔會為我哋身邊、我哋身處嘅地方嚟到求平安呢？我哋會點樣選擇呢？我哋會點樣去面對而家嘅處境呢？願耶利米嘅對當時被擄嘅以色列人嘅提醒呢，都再一次提醒我哋。好多謝李牧師同我哋證道，幫我哋剖析，讓我哋進入歷史個場景嘅嗰個點，嚟到體察歷史長河裏邊神永恆嘅國度同埋不變嘅應許。跟住嚟係讓我哋一齊係以信經嚟到表達我哋對三一主嘅認信。請會眾站立。我信上帝全能的父，創造天地的主。我信我主耶穌基督，上帝獨生的子，因聖靈感人，由童貞女瑪利亞所生，在本丟彼拉多手下受難，被釘於十字架，
受死埋葬，降在陰間，第3天從死人中復活，升天，坐在全能父上帝的右邊，將來必從那裏降臨，審判活人死人。我信聖靈，我信聖而公之教會，我信聖徒相通，我信罪得赦免，我信身體復活，我信永生。阿門。請坐。跟住嚟係決志委身嘅時間，請高牧師係作出歡迎同埋家事分享同埋牧禱。弟兄姊妹平安，歡迎每一位嚟到我哋當中，同我哋一齊咧去經歷上主嘅豐富。歡迎每一位弟兄姊妹，亦都特別歡迎第一次參與我哋崇拜嘅朋友，歡迎咧 AAA 嘅同學。除咗 AAA 同學之外咧，我想問當中有冇第一次參與我哋崇拜嘅新朋友弟兄姊妹？有嘅都揮揮手，我想特別歡迎你。好，前面有我哋，俾掌聲歡迎，歡迎你，歡迎你。可以咧留個簡單嘅電郵，我哋咧會發一個歡迎電郵，希望呢個地方我哋一齊可以經歷更多。仲有冇其他嘅新朋友呢？後邊 OK， 網上邊可能都有新朋友㗎，希望咧呢個地方咧可以有機會喺呢度見到你，我哋見面咧可以更加去歡迎我哋當中每一位嘅朋友。都鼓勵大家啦，可以邀請你身邊嘅朋友啦、弟兄姊妹啦嚟到我哋當中一齊咧去經歷喺上帝嘅殿裏邊敬拜嗰份嘅美好同豐富。跟住有簡單嘅報告同分享，大家咧可以打開週刊或者係投影上面見到。再一次同大家介紹喺現場裏邊呢，我哋會有傳譯嘅弟兄姊妹幫手啦，所以喺現場或者網上透過 Zoom， 我哋可以有普通話同埋英語嘅即時傳譯。另外咧喺 Facebook 同埋 YouTube 都有直播 ，YouTube 都有錄播嘅，咁大家按需要可以上去揾翻，可以咧去使用。喺學期裏邊，我哋每個禮拜一晏晝都有音樂會午間心靈綠洲。明天晏晝1點半，我哋呢個地方會有單簧管、大提琴、鋼琴去送上貝多芬嘅音樂，讓我哋咧可以都嚟到當中，唔需要報名，只要你點半鐘嚟到，大概有25分鐘嘅音樂會喺度一齊去享受經歷上主臨在嘅美好。呢段時間都要分享一下，就係咧大家留意天氣，今朝都係啦，又曬太陽，又落一陣雨，而家又好光猛啦。希望大家都出入嘅時候小心啦，因為咧地面都濕滑，同埋咧留意天氣，因為咧唔同嘅天氣情況，特別係惡劣天氣啦、風球等等咧，都會影響我哋崇拜嘅。請大家留意啦。奉獻嘅消息就比較簡單，同往常一樣，提醒大家，如果喺網上轉帳嘅，都請俾一個電郵我哋，讓我哋知道。呢個時候咧，大概係上學期我哋嘅一半嘅時候啦。我哋好想特別為住新同學適應大學嘅學習同埋生活咧，我哋獻上禱告。請低頭同心祈禱。天父上帝，我哋多謝你，你賜俾我哋平安。無論係我哋覺得順境、逆境，喺掙扎又或者喺享受當中，你嘅平安仍然臨在。求你讓我哋都為住我哋身邊嘅人，求你賜平安。我哋喺校園當中，我哋想起我哋好多嘅同學，亦都有唔同嘅新同學，可能係本地嘅，可能係境外嘅，嚟到呢個地方，佢有新嘅學習、新嘅體會。過咗一段時間，有同學可能仍然喺掙扎適應當中，有同學已經開始能夠好好嘅投入，就求主你同佢哋一齊，讓佢哋能夠去適應大學嘅學習。我哋為佢哋生活禱告。特別當有好多人好想喺大學當中有唔同嘅學習，剛剛昨天嘅資訊日就見到好多特別係中學嘅同學嚟到當中，我哋見到呢個地方真係造就到好多人。求你就幫助喺校園當中眾同工能夠去幫助學生去適應，亦都讓我哋作為大學嘅一份子，都盡心嘅為學校去守望去禱告，讓呢個地方能夠成為見證你嘅地方，榮耀你嘅地方，讓呢個地方成為每一位青年人喺度能夠成長，能夠去經歷，能夠去體會生命豐富，能夠去揾到價值同方向嘅地方。又讓我哋作為你嘅兒女，喺我哋生命當中一同都去追求，一同都去獻上盼望嘅禱告，一同都去為城市去求平安。更讓我哋努力每天去尋求你，一同向你禱告咁樣話：我們在天上的父，願人都尊你的名為聖。願你的國降臨，願你的旨意行在地上，如同行在天上。我們日用的飲食，今日賜給我們，免我們的債，如同我們免了人的債，不叫我們遇見試探，
救我們脱離兇惡，因為國度、權柄、榮耀，全是你的，直到永遠。阿門。接住嚟係奉獻。哥林多後書9章7至8節係咁樣教導：各人要隨本心所酌定的，不要作難，不要勉強，因為捐得樂意的人是上帝所喜愛的。上帝能將各樣的恩惠多多地加給你們，使你們凡事常常充足，能多行各樣善事。讓我哋一齊係唱詩普頌第1978年版嘅第402首《應當獻新歌》。喺第一節嘅時候，請司事收取奉獻。請起立。請繼續站立，我哋繼續係唱詩普頌第706首，主必看顧。
續站立，請高牧師作差遣同埋祝福。請低頭。奉聖父、聖子、聖靈嘅名差遣你哋，崇拜之後要勇敢嘅踏進世界，要盡力持守美善嘅事，無論係邊一個都唔可以以惡報惡，要鼓舞灰心嘅人，扶持軟弱嘅人，幫助遭遇困苦嘅人，又要尊敬眾人，敬愛主，侍奉主，依靠聖靈嘅能力而能夠歡喜快樂。又願我主耶穌基督嘅恩惠、天父上帝嘅慈愛、聖靈嘅感動團契以及能力，時刻嘅與你哋眾人同在，從今時直到永遠。阿門。請坐。崇拜喺殿樂中結束。